Hello， 大家好，有睇我啱啱出上一集行精品嗰條片就可以追埋呢一集啦。上集都有講過，差唔多要坐1個鐘頭車先可以嚟到呢一區，所以我就 set 咗呢條路線可以一次過去2個商場。第2個商場就係今集講呢個喺靈芝站嘅大悅城。我會帶大家睇幾間精品店，仲有一間係深圳首店，就係開喺呢個商場嘅。同埋最估唔到喺度竟然買到轉貴嘅衫，收穫好豐富啊！唔講咁多，而家即刻同大家一齊去行街啦！未睇影片之前，記住訂閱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㗎啦。同我一樣唔係住屯天元嘅朋友仔，搭10號線過嚟就最快㗎啦。去到靈芝站 F 出口旁邊就已經可以直達商場。我一個人嚟行街呢樣嘢真係好方便，同埋喺地鐵呢一層已經差唔多可以行半個鐘。因為最好行同埋我買得最多嘢嘅都係呢一層，一路睇落去就會見到㗎啦。呢個商場由 B1 到 M5 一共有7層，所有嘅餐廳鋪頭都喺晒度㗎啦。望落去應該都有成100幾200間。佢係今年7月先至開，即係開咗2-3個月，我就過咗個人潮，中意而家靜靜地先至過嚟慢慢行。地鐵呢個位行出嚟就會見到霸王茶姬，同埋我都好中意行嘅呢間 Top Toy。入到嚟就會有個分叉位，唔知行邊度好係咪？但係如果去盒馬嘅話呢，就行右邊，就係無印良品呢個位。左右嘅我都係偏向行左邊。點不知一入去就喺第一間鋪頭跌咗錢啦，就係呢一間我喺入邊買到衫。喺門口見到佢每件衫都有掛住呢啲紅啤啤，又好似好吸引，純粹入去望下。咁啱佢又做半價，我又覺得個價錢 OK， 所以就買咗1件褸同埋1件衫。係啊，可以拆㗎喎，你講得意啊！好，俾大家睇下我今次嘅收穫先，我就喺度買咗2件衫。第一件就係呢個原價338蚊，佢而家做緊半價，折咗就169蚊。呢間鋪頭嘅衫大部分都係 oversize 嘅，佢因為呢件冇細碼，所以我就買咗中碼。佢好多件衫都係掛住個熊仔做配襯，我中意佢呢款就簡單啲，同埋可以拆個袖出嚟。喺呢個深深唔可以拆出嚟，不過我洗完之後都好快乾嘅。呢件都可以而家着啦，再涼翻少少就加翻個手袖落去。另外買咗件外套，原價598蚊，折咗299。呢件就誇啲嘅，有隻紅啤啤喺個手袖位，不過佢係可以拆出嚟嘅。就咁買紅啤啤就99蚊，因為佢係 part 鈕，可以轉唔同嘅紅啤啤。拆出嚟就有一件正式嘅外套，同埋着上身，我好中意佢個質地，好滑，好軟綿綿嘅，同埋佢都唔係好厚。香港嘅天氣着嘅時間就會多啲。我呢件係細碼嚟嘅，其實我都想試中碼，不過又係冇晒貨啦。開心竟然喺度買到轉貴嘅衫，又多一間我自己中意嘅鋪頭啦。有時特登出去買衫未必買到，所以就係咁樣啦，無心插柳。之後繼續向前行，見到呢間黑色嘅鋪頭好似冇乜嘢買，就以為係買咖啡，原來佢係買啲酸奶嘅食品。行行下又見得翻頭先嗰個分叉路，話前面有間無印，即係話頭先喺地鐵一入嚟呢個商場有左右路口，其實都可以串通嘅。如果行右手邊行入嚟就會見到呢個打卡位。我初時以為商場嘅 display， 原來佢係一間飾物店。跟住隔離就有道門，入去就係盒馬先生。喺盒馬之前仲有2間精品店，就係呢間雜物社同埋對面呢一間比較少見啲嘅，又係一間乜都有嘅精品店。有我最中意睇嘅杯杯碟碟，呢個幻彩嘅玻璃杯賣9個8啫喎。比較少見到嘅呢個 Tom and Jerry 有腳嘅杯。Miffy 杯有埋個飲筒就賣40蚊，好似頭先嗰款杯嘅呢個係 Hello Kitty， 有埋個湯巾配埋，隻杯就賣40蚊。有好多小朋友嘅背囊同埋啲公仔。唔中意行精品店就覺得間間差唔多，我就會揾到啲特別啲嘅嘢。盒馬我就唔會喺度行啦，要行嘅就行啲近過關嘅，買完嘢就方便啲拎走。對面就有一間都幾大間嘅 Miniso， 仲係行緊同一層，見到呢個雪糕店隔離呢間叫九色山，呢間係買啲大眾化獨立包裝嘅零食。不過我上網睇過啲評論就話佢啲嘢食麻麻地好食。咁大盒馬仔就賣10蚊，12個8就一個歐包，有合桃朱古力同埋蔓越莓3個味。如果嗰日唔係拎住好多嘢，我都會買個返嚟試下睇下服唔服。喺雪櫃入邊呢啲鹽焗雞腳筋同埋雞腎就26蚊一盒。認住呢間鋪就得㗎啦，因為隔離就係我講咗好耐，就係呢間叫木卡，淨係得呢個商場先至有。我喺入邊都行咗好耐，大家又可以睇下啱唔啱自己心水先至好過嚟啦。
呢度同其他精品百貨嘅分別就係少咗啲餐具、玻璃玩具嘢，賣嘅大部分都係衫啊、袋同埋啲飾物。睇下呢啲袋幾得意，貓貓呢款好特別，同埋呢啲袋係可以拎同埋可以孭嘅，仲以為要50-60蚊，23蚊又 OK 喎。就嚟冬天孭翻個絨面嘅袋，我嚟襯下衫都好抵，唔使50蚊，48蚊就有一個啦，仲有其他款。返公司文啲，又或者中意呢啲紡織皮嘅，呢個袋唔算重，仲有其他顏色。58蚊價錢唔貴，包色都得啊，孭上身就係咁啦。同埋佢係我中意嘅大袋，乜嘢都可以塞晒入去，不過佢就冇拉鏈嘅。後面嗰幾款就係平口嘅，就貴少少，就賣73蚊。想揾個背囊好耐噶啦，睇極都睇唔中，又係咁啱喺度睇中嘢，唔知係咪咁啱趁我今日件衫，同埋見到個價錢粗用都抵，所以就買咗啦。個款唔差，仲要個價錢超抵，63蚊。我孭袋一定要夠輕，佢係一個布質地，所以就夠晒輕啦。前面個袋一啲都唔細，入邊就可以做埋書包，有3個格數。側邊呢個袋放遮放嘢飲嘅，佢有條索帶就可以索緊佢。背囊條帶都係跟翻嗰塊布嘅，同埋後面都有個暗袋。佢賣嘅衫嘅款式都算多，有啲係可愛嘅，譬如好似呢啲襯埋一套，亦都有啲係中性打扮嘅。裙褲嘅種類都有好多，我就睇中咗呢款。佢拼咗唔同嘅布，望落去就有層次感。上邊襯件簡單正式嘅衫已經得啦。半截嘅長裙賣116蚊，佢係橡筋頭嚟嘅，所以就係均碼，冇其他 size， 仲有其他顏色，同埋呢度都有 fitting room。褸啊外套呢度都有好多，譬如有正式或者我呢一件有少少款嘅，佢有2個顏色，我就試咗上身噶啦。着上身佢係唔吉肉嘅，不過摸上手佢嗰個尼龍嘅質感就重啲，望落去同埋啲 details 位係靚嘅，不過個質地我就唔係咁中意啦。最後喺度買咗2樣嘢，另外一件就係呢頂帽啦，只係33蚊，仲要係100% 棉，我戴上去就已經中意啦。唔係頂頂都戴得好睇嘅，我都試過幾頂，所以買帽我一定要喺實體店買，唔會上網買。戴帽真係一個減齡嘅神器，加上而家我住嗰度，一出去就好猛太陽，就一定要戴帽嘅。大風又唔怕吹到頭痛，出咗少少白頭髮又可以遮一遮。繼續行入去就有啲食嘢嘅鋪頭，同埋有呢條叫大悅食集，就一條食街嚟嘅，入邊有好多間唔同嘅鋪頭都係食嘢嘅。我就冇全部影啦，見到呢個八卦下寫住萬物皆可燙，好似關東煮咁樣，一串串咁樣擺入去錄，價錢同埋有啲咩食就可以睇下個餐牌啦。我平日出嚟就係咁啦，而家喺 lunch 嘅時間，你見到呢一個位置都係未坐滿人嘅。喺嗰條食街兜咗個圈，行翻出嚟又係可以穿得翻頭先入去嗰個位置。咁嘅設計反而我中意，好過有啲商場就好似迷宮咁，喺呢邊入完去就喺另一邊出去，跟住就迷失方向，唔知自己去咗邊或者有冇行過。差唔多行咗成個鐘，終於可以行去上一層啦。上嚟就會見到呢一間綠島會員店。呢間鋪頭2/3係賣衫，1/3就係買啲家品嘢。9蚊一隻，佢係彩繪嘅貓貓碗，入邊同埋出邊都有圖案，仲可以襯翻唔同嘅碟，大部分都係幾蚊一隻。毛巾我又見到有乾髮帽，佢就賣10蚊，不過我望過隔離打開嗰一條就比較厚身啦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咁厚身嘅質地，有時落雨或者潮濕嘅天氣真係好難乾。睇埋呢度啲衫，好多都係正式打底衫，最平40蚊一件。地鐵嗰層係 B1，而家我就喺 L1，中間呢個位就有一條電梯可以直上去 L4呢個星廚花園。最中意搭呢啲直上嘅電梯，因為可以一次過快立下呢個商場每一層有啲乜嘢嘢。上到嚟呢度我就開始覺得熱啦，所以都想講下呢個商場下邊嘅冷氣係足夠嘅，同埋呢一層個樓底好高，每一間餐廳個門口都超級大嘅招牌。呢個牌就寫住有幾間餐廳平日 lunch 過嚟買單就有8.8折，就做到10月31號。出到嚟呢個位有幾間餐廳，如果唔係特登嚟呢啲餐廳食嘢就唔使出嚟噶啦，因為出邊都冇乜嘢睇嘅。秋冬天嘅時候出嚟呢個平台就舒服啲嘅。唔使行翻轉頭，呢度有道門可以入翻去商場嘅另一邊。我喺另一邊入翻呢個商場就見到呢一間餐廳，呢條魚好多人都喺度打卡嘅，睇下影出嚟係咪靚啲先。咦，又見到香港嘅明星喺度探店喎，唔好阻住人啦。跟住見到呢間深夜食堂，好似做到居酒屋咁，望到個餐牌都係幾蚊一串串燒，又唔貴喎。
呢一層係 L3，行下就聞到有陣動物嘅味，原來呢度放咗真嘅豬啊！不過見到真係好慘，咁大隻豬韞喺咁細嘅地方。喺小紅書我就見到有啲人當呢啲豬係寵物養之外，連雞我都見到仲要有衫有鞋着。呢度入邊仲有羊駝添啊，隔離仲有一隻鹿。頭先動物店嗰間鋪頭隔離就係有一間懷舊，呢間叫童年大風車，嗰個門口係 display 得好靚嘅，入邊都係賣零食，我就冇入去睇啦。呢一層嘅分類都幾雜，前面就有啲大品牌嘅電器家品，跟住中間有個整陶瓷，隔離就有間書店。行下就見到 L2呢一間 KKV， 又係一間好大嘅精品店，而家又落去望下。呢度最特別就係有酒吧賣。當然有零食飲品，喜茶呢啲支裝飲品好多都未見過，呢度都算齊。不過望過去啲飲品仲貴過頭先盒馬添啊！呢度賣嘅貨品種類就有呢啲。呢個又係一家大細男男女女都啱睇嘅一間精品店。沿路又見到呢間叫伶俐嘅精品店，入去望過其他精品就冇咩吸引，係俾呢個公仔柱吸引到我。見到呢隻 Hello Kitty 粉藍色又幾靚，呢個好啱女仔小朋友孭㗎。英國品牌嘅精品店，中意嘅又可以入去望下。雖然唔係間鋪頭都可以買到衫，但係都好中意行下呢啲賣衫嘅鋪頭，因為佢哋設計或者 display 都好特別好靚。一個人行街冇人陪，好少坐低喺餐廳慢慢食嘢，就會邊行邊食，跟住繼續行，連坐低休息嘅時間都唔會多過10分鐘，所以我係勁中意行街。大家又中唔中意睇我呢類型？去下啲新商場睇下有啲乜嘢好行，乜嘢好賣咁樣呢？做多啲唔同嘅影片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嘅頻道啊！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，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㗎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讚好分享訂閱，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